院啊？如果有，我哋會買大嘅。如果一房嗰啲300零尺 OK，買一房剩翻啲錢咁樣，有冇啲咩規劃咧？就翻嚟自己邊冚下咯。冇啊，我陪我太太嚟啫，乜嘢都係佢揸主意。如果可能的話，大埔啦，參觀下啫，見下街坊。我哋啲街坊個都咁嘅年紀㗎啦，早啲就處理咗佢。我想揀粉嶺啲房協啊。我首選就會希院，我家喺過渡性房屋都係嗰附近。咁啊，我嗰度7月啊到期嘛，出年。咁啱啱好就搬過去咯。如果我係好彩嘅，揀得前嘅，咁當然最理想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係後別，我就唔知道可以攞到啲咩單位。我攞住樓嘅樓券，但係咧去到嗰一刻我揀唔到單位嘅，唔緊要，我哋係會退翻錢俾我㗎，亦都有一個綠表資格嘅。議員係接受市民嘅冇人合作啦，即係一齊去解決問題啦。咁我都好多謝阿羅議員啦，同埋鄧議員啦，今日搞呢個團，因為其實中間我哋個過程其實都好，即係好無助嘅。地區朋友同埋議員啦，講咗俾佢聽我個問題喺邊度，咁佢即刻反映翻我哋嘅需要啦，就係。而家算政府好啦，解決好多問題，同埋好多社工啊、義工啊，都好好，都好多謝咁樣，有人捐錢啊，咁樣好好。平時幫唔幫到手啊？我哋同事幫到，多謝晒你哋。我係隨時打俾我。最緊要健康同開心。